Hello， 少年人早晨啊！好開心咧，今日可以嚟到蕭崇嘅時候咧，同大家去分享信息，去到全新系列愛嘅日記。咁啊，第一講要愛人，首先要愛自己。但係你要愛自己，你首先要認識自己。而認識自己咧，有一個必經嘅過程嚟嘅，你就一定會發現自己嘅身份。神做咗我哋係男或者係女。我回想翻咧，我去即係自我去探索、去認識自己嘅時候咧，成長都會發覺係幼稚園嘅時候咧，男女冇乜分別嘅，大家可以。即係大家一齊玩啊，然之後都冇乜分別，甚至乎係跟住可能係細個跟媽媽去，佢帶我去洗手間，帶咗我入去女廁啊，都好似係完全係冇問題咁樣。但係咧，當你越嚟越大嘅時候，開始發覺咧，唔係喎，男女係有別嘅喎，係唔同嘅喎。你會開始發覺我哋中意睇嘅電視啊、睇嘅劇啊嘅卡通片可能會唔同啦，溝通模式可能會唔同啦，成日會望住啲女仔點解去廁所硬係要3、5知己咁樣翹晒手咁樣去嘅咧？即係啲男仔又唔會嘅喎。咁並且咧，你會開始就諗啦，男女係有別，但係咁唔同嘅地方係喺邊度咧？我細個就望住啲廁所嗰啲標誌，就見到咦，男嘅係着褲嘅，女嘅係着裙嘅啊，所以分別就係佢哋嘅衣着嗰度啦。定抑或係咪佢哋頭髮咧？係咪男仔就短頭髮，女仔就長頭髮？但係又好似唔係喎，係唔係力氣咧咁樣？咁點知我嗰陣時問呢啲問題咁啱就好似大家咁樣係即係中一二咁樣。嗰陣時女仔發育先，雖然女仔啲力氣真係大過我哋，又好似唔係咁樣分到。我好記得咧，我去到澳洲嘅時候，有陣時同啲人拗霎，人哋就喺度同我講話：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你係咪男人嚟？跟住你係男人，你證明俾我睇啊！跟住我就喺度揦住條褲，我諗緊，我係咪要除褲咧？咁樣，哇！點樣證明咧？真係，即係究竟係乜嘢先至叫得算係真正嘅男人？真係 man 咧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。而我覺得今日好開心咧，我哋有少年崇拜嘅組長啦，有2對嘅夫妻咧，去同我哋去分享。咁我就都邀請佢哋係先去即係上網先。咁我都想問咧，佢哋2個問題。咁就係分別咧，就有阿 Jeff 同 Carmen 同埋阿 Finn 同阿 Ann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去請佢可以上線啦。我，Hello Jeff Carmen，Hello 阿 Finn 同 Ann。好嗱，我真係想問下大家呢啲關於即係先會問男仔嘅就係男仔，我想問阿 Finn 啦同埋阿 Jeff 就係你哋咩時候覺得自己係最 man 嘅？然之後咧，我又會問下你哋嘅太太係你哋佢哋覺得你幾時係最 man 嘅？咁讓我哋先去認識一下呢個題目先。好啊，咁不如問阿 Jeff 先啦。阿 Jeff，你覺得自己幾時係最 man 嘅？我諗係揸刀切嘢啊、批嘢嘅時間。揸刀切嘢批嘢就咁嗰陣時就自己最 man 嘅一面。好，咁阿 Finn 咧，你又覺得咧？我覺得係我認真工作嘅時間。認真工作嘅時候，哇，係啊，呢個都聽過人哋話，男仔認真工作嘅時候最有魅力。咁好啦，不過咧，我哋就知道，我哋男仔係咁樣覺得，又睇下太太係點樣覺得嘅咧。咁又問下 Carmen，你覺得阿 Jeff 最 man 嘅時候係幾時啊？因為咧，我初頭去佢屋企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洗碗嘅，咁但係咧係媽咪嘅愛嘅語言啦，咁所以咧嗰時平時都會的起心肝啊，都係要幫下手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最 man 嘅 moment 咧，就係陳生喺嗰個位咧，就會知道我唔係好掂啦，咁或者咧好有需要嘅時候，佢就會伸隻手埋嚟，跟住佢就會幫手 take over 啦，跟住又會幫手洗晒啲嘢啊，跟住甚至可能我未 ask for help 嘅時候，佢就已經幫晒啦，咁嗰下都會覺得感動同埋覺得係好 man 嘅。哇，係啊！我聽到都覺得好 man 啊，我都完全有嗰個畫面喺度。咦，咁阿 Finn 唔係阿 Ann 啊，阿 Ann 你又覺得阿 Finn 最 man 嘅時候係幾時啊？我覺得係解決問題嘅時候咯，同埋可能喺面對對方屋企人嘅時候會好主動、好保護我啊，或者去好讓我喺佢屋企人面前即係可以有 credit 咁樣嗰陣時，我就覺得佢最 man。我聽落都覺得好 man 啊！當你去到佢屋企嘅時候，佢就係即係我老婆都要喺屋企人面前係有體面噶嘛，咁就好 man 咁樣係將你尊榮。我聽落都覺得好 man。希望少年人你聽到佢哋真實嘅分享嘅時候，你都會發現究竟會摸到一啲究竟乜嘢係好 man 咧？其實我真係見到係。當阿 Carmen 去洗碗，覺得係好對於佢係嗰個好唔容易嘅一件事嘅時候，但阿 Jeff 望住 Carmen，因為愛佢，就覺得呢個係佢嘅艱難，
就話都係我嘅事。咁佢就起嚟承擔，就幫佢去洗碗，就好 man 啦。就正如阿 Fin 一樣，去到即係去翻到自己屋企，然之後阿 Ann 嚟到當中嘅時候，可能會係同屋企人嘅相處冇自己咁自在，但係佢就起嚟承擔，佢就話：我都想我老婆喺我嘅屋企人面前係蒙恩寵，係有體面嘅，並且就真係尊榮佢。同樣地，所以我哋真係見到其實真正 man 嘅男人係點樣呢？我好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信息個題目就係帶頭承擔。真正 man 喺度，因為原來男人，神做男人咧，我哋同女人唔同，我哋有我哋獨特嘅角色。而我哋先喺聖經睇一睇，聖經入邊第一次記載男人呢個字究竟係邊度出處咧？係喺創世記第2章第23節。我哋好快咁樣咧，一齊讀一讀呢一邊嘅經文。那人說：這是我骨中的骨，肉中的肉，可以稱他為女人。因為他是從男人身上取出來的。嗱，呢度就係第一次聖經講男人呢個字出現啦。其實呢個字咧同英文嘅 man 差唔多，都可以解咧係解人啊，解全人類咁樣。但係當呢個字咧用喺女人喺同一個句子同女人有比較嘅時候咧，就顯出呢一個字咧係解男人嘅意思。所以咧，當原來男人同女人擺埋一齊嘅時候，就會顯得出係男女有別嘅。不過你可能話咁係人都知啦，男女有別。但係個重點其實就係話咧，原來你男人你要彰顯到你嘅男子氣概、你嘅男性嘅特質嘅時候，原來靠自己一個咧係彰顯唔到嘅，係 show 唔到出嚟嘅。你一定要有群體，要有多過一個人，並且你哋之間嘅互動先至能夠彰顯到男性嘅特質，同埋最明顯喺你嘅男性特質喺乜嘢情況底下會呈現得最明顯呢？就係同你嘅太太相處嘅時候，呢個就會係最明顯。所以聽緊呢度嘅少年人，如果你係男仔嘅話，你第時你想結婚嘅，你想娶老婆嘅，你想係有女朋友嘅，又或者你想喺群體嘅當中，人哋睇到你係尊敬你嘅，覺得你係一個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，係好 man 嘅，你就要聽啦。同樣地，女仔，如果你都想第時揀啱個老公，揀啱一個好 man 嘅男人做你老公嘅時候，你都要留心去聽啦。嗱，我哋呢度就見到呢一個係第一個記載男人嘅字，其實係講緊亞當。咁亞當係第一個男人，但係佢係唔係一個好嘅男人呢？我哋又一齊再睇落去創世記第3章第10節至到13節，同埋創世記嘅3章17節，我哋又一齊讀啊！他說：我在園中聽見你的聲音，我就害怕，因為我赤身露體，我便藏了。耶和華說：誰告訴你赤身露體呢？莫非你吃了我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的果子嗎？那人說：你所賜給我與我同居的女人，她把那樹上的果子給我，我就吃了。耶和華神對女人說：你作的是什麼事呢？女人說：那蛇引誘我，我就吃了。又對亞當說：你既聽從妻子的話，吃了我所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的果子，地必為你的緣故受咒詛，你必終身勞苦，焉能從地裏得吃？嗱，呢度我哋見到後面故事嘅發生。神做亞當嘅時候，神望住成個世界，佢都話係甚好嘅。所以亞當原本係好嘅，神做嘅係好嘅，但係咁好嘅男人，佢卻犯咗一個好嚴重嘅錯誤。我哋進入咧，我哋第一個小點就係講男人最錯係射博啊。點解我話係射博啊？呢個係點樣射博？我哋喺故事睇到嘅時候，就係當神問佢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哋係話赤身露體嘅？你係咪食咗我叫你唔可以食嗰個嘅果子嘅時候，亞當點講呢？亞當就推卸責任啦，佢就話唔係我啊，係你做俾我嗰個女人咯。佢開始喺度狡辯，開始喺度揾替死鬼，開始喺度咧就喺度講唔認錯。其實呢一切都係唔承擔嘅表現，係卸膊。咁我點解話呢一個係最錯呢？因為個原因就係地就受到咒詛。地係代表咩？我哋知道先神後人再大地，大地係代表你嘅工作啦，代表呢個世界啦。其實亦都代表我哋而家嘅學業，我哋讀書。你會可能諗啊，點解而家讀書咁辛苦？其實我哋辛苦讀書係想揾份即係成績好啊，想揾份好嘅工咁就叫我哋嘅生活咧能夠生活得到，能夠生活得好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呢個咒詛就係因為男人卸膊而嚟嘅。以前唔使做得咁辛苦嘅，但係而家點解要咁辛苦？係因為男人卸膊，人嘅勞碌都係咁樣嘅開始。不過咧，你望住呢篇經文，又或者你諗翻起創世記嘅故事，你就會可能話：咪住先，唔係喎，
明明係夏娃食個果子先嘅喎，唔關亞當事啦，都唔係佢第一個衰嘅，點解個責任歸喺佢嗰度啊？如果你有咁樣嘅諗法，我哋真係果然係亞當嘅後裔，因為以前我睇聖經我都係咁講，我都係咁樣拗，明明係夏娃食先噶嘛，點解係神歸咎責任喺亞當度呢？不過神真係修改亞當呢一個嘅睇法。我哋去睇到第17節嘅時候，我哋就見到神咧去強調話係你啊。神又對亞當說：係你既然聽從你妻子嘅話，食咗我所吩咐你唔可以食樹上嘅果子，所以唔好話你唔知啊，唔好話唔關你事啊。神提翻係你啊，係我已經話過俾你聽，係吩咐過你，你唔可以食呢個果子，但係你都食咗，所以地必因為你嘅緣故就受到咒詛。神好強調，唔單止淨係講佢嘅審判，其實之前咧，神係同夏娃講你都食咗個果子，咁你嘅審判就係咁樣啦，生仔會越嚟越痛啊，等等等等。但係咧，神同亞當講，卻係用好大嘅篇幅去解釋個原因俾亞當聽。點解神要咁樣做？點解神要強調個原因，俾佢知道唔係唔關佢事呢？其實佢係要亞當第一個男人，呢個男人要知道你要起嚟承擔。男人係要起嚟承擔。千古嘅神學家睇到呢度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就諗：如果嗰陣時亞當佢起嚟承擔，佢喺神面前話 sorry， 我做錯咗，我唔應該食嘅世界，我哋而家所活着嘅世界咧就應該好唔同啦。但係佢冇咁樣做，點解呢？其實第10節嘅時候都俾咗一個提示我哋，原來係因為佢害怕，佢驚嘅時候，佢就冇起嚟承擔。但係佢唔承擔，帶嚟人嘅結果係啲乜嘢嘢？係見到開始關係變得差啦，人同神嘅關係唔再好似以前咁樣破裂咗，並且引發咗更大嘅問題，就係地帶嚟咒詛，並且人就開始要喺勞苦當中嘅去生活。嗱，咁我哋聽嘅時候就發覺不過唔好以為我又未娶老婆啊，我又冇女朋友啊，咁而家呢啲承擔啊呢啲好似唔關我事咁樣啦。因為咁樣諗，你諗下，我哋會唔會成日我哋生活，我哋都會講唔關我事嘅？我哋都會覺得係唔係我哋嘅問題？好似例如話做家務咁樣，屋企人話開飯啊，叫你擺啲碗碟啊、啲筷子啊嗰啲擺好啦，可能你都會講唔關我事啦，做咩我要咁樣做？屋企人之前我哋咪拜年嘅，如果可能喺啲家庭啲聚會嘅時候叫你，你照顧下啲細過你嘅表兄弟姊妹啊、啲細佬妹啊嗰啲，你又會唔會覺得點解啊？我自己喺度玩得開開心心，我做咩要照顧佢哋？關我咩事啊？又或者可能係佢哋之後又喊咯喎，喺度嘅時候可能見到你食糖好開心，跟住佢哋冇得食嘅時候，佢哋喺度喊。然之後阿爸阿媽又叫你，你去處理下啲細佬妹啦，咁樣你又可能諗，佢哋唔識啫嘛，佢哋唔自己攞糖關我咩事啫？我冇錯，我做咩要照顧佢哋？又或者係班房嘅時候要佈置，可能話而家我哋黐下啲揮春之後，我哋諗下新年咧，我哋要點樣佈置我哋個班房？然之後就開會就講啊，就講話我哋要買呢樣買嗰樣嘅時候，點知開完會之後咧就大家都唔做，係啦，就係覺得有人會負責㗎啦，咁點知嗰個就唔係我啦。又或者我哋做功課嘅時候，我哋會覺得我哋中意做嗰啲，我哋就想做。我哋中意嘅科目，我數學好叻，咁我次次人哋問你溫書，我就話有啊，我有溫書啊，我咪做緊數學咯咁樣。但係點知我唔中意嗰啲英文咧，就永遠都唔掂佢啦。又或者係功課叫你做功課咧，你就好想推。但係例如話，你知道你有責任要去練波，你係球隊嘅時候咧，就早15分鐘嘅時候，你已經拍緊阿爸阿媽房門啦，話要出發啦，送我去練波啦咁樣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要學習，我哋係要成為男人要 man 嘅時候，我哋要學識承擔。而如果我哋卸膊，形成係會好大嘅痛苦，並且事情係越嚟越差嘅。我自己都係咁樣經歷嘅。我咧係好記得，我係由澳洲我嚟到香港嚟讀學房嘅時候，我好有心，我想服侍神，我想係喺神嘅教會嗰度去工作。咁即係嚟到去讀嘅時候咧，人哋就俾咗一個課程，我要負責要做一啲行政嘅工作。其實行政嘅工作咧本身就我已經唔係好中意做嘅啦，但係唔緊要咧，要做咁都盡量做好咗佢。但係原來做好咗之後咧，都仍然會出問題嘅，仍然會有人報名會出問題啦，會填錯 form 啦，或者會報錯咗班啦，之後我要再幫佢哋去再調去再轉翻啱啦，又或者交錢嘅時候會出咗問題啦，交多咗交少咗，咁我就要同翻佢哋去講話要補翻啲錢啊，或者係多咗嗰啲要退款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我當時咧係覺得填錯個表係佢哋嘅問題，明明我份表都已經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報錯咗咁咪報唔到咯個結果，咁佢哋自己承擔翻呢個唔關我事㗎，甚至乎我會覺得我可以做少啲添。但係負責人梗係唔係咁樣同我講啦，負責人就話：喂，唔係喎，呢啲嘢你行政要處理嘅喎。我就覺得好辛苦，好攞我命。
甚至乎喺度覺得好辛苦去做嘅時候，我又會怪責人哋啦。我就會覺得點解要無啦啦加添我嘅工作量，令到我更加辛苦，我覺得好折磨。而我喺一個咁樣嘅心態，我再同佢哋互動嘅時候，語氣又唔好，態度又唔好，以至到關係都變得好差。其實咁樣做得好辛苦，每次我要做呢啲事情，我都覺得好似攞我命咁樣。但係有一日權柄仔係同我講，佢就話：你幫緊嘅呢一班嘅年青人，豈不是都係我哋教會嘅年青人咩？你幫緊佢哋嘅係佢哋嘅家長，唔係都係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，係我哋應該牧養、應該幫助嘅對象咩？係直到嗰一刻，我先發現係喎，原來我之前咁樣睇，覺得佢哋嘅問題唔關我事，係真係錯嘅。其實係關我事嘅，因為佢哋係我哋嘅弟兄姊妹，係我哋嘅年青人。我嚟香港，我嚟服侍，我嚟做同工，我就係要服侍呢一班人。開始咧，我嘅眼光咁樣去改變。當我願意承擔，其實佢哋嘅問題就係我嘅問題，我要幫助佢哋嘅時候，我同佢哋嘅關係咧就唔再冰冷，唔再喺度控訴。並且當我真係幫助到佢哋，我見到佢哋能夠嚟到呢個課程嗰度上堂，接受幫助，幫到佢哋嘅時候，我自己都覺得好滿足。甚至乎做到今年，做到啱啱嗰一屆呢一個課程，係我做得最輕鬆、最開心嘅。所以原來當我哋起嚟承擔，男人起嚟承擔，事情就會變得美好，唔再從勞苦嘅當中，我哋先至可以去到輕省同埋快樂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男人要承擔嘅時候，咁我哋都會問啦，咁咩先至係承擔呢？點樣先至叫做係承擔呢？頭先都講過啦，承擔最明顯嘅呈現係喺夫妻關係之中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睇幾節經文，來自以弗所書第5章嘅，咁我哋又一齊讀啊！因為丈夫是妻子的頭，如同基督是教會的頭。你們作丈夫的，要愛你們的妻子，正如基督愛教會，為教會捨己。丈夫也當照樣愛妻子，如同愛自己的身子，愛妻子便是愛自己了。然而你們各人都當愛妻子，如同愛自己一樣。冇錯啦，呢幾節經文嗰個丈夫個字咧，喺新約其實原文就係男人嘅。咁你都會問啦，男人點解要承擔咧？即係除咗神講一開頭嘅時候設立係咁樣嘅時候，其實亦都話男人要承擔。喺呢度我哋見到係因為聖經話男人係頭，丈夫係妻子嘅頭，所以男人係要帶頭嘅。而睇翻亞當嘅例子，我哋就見到，如果你係做頭嘅，你係帶頭，但係你卸膊。好似亞當咁樣，咁夏娃之後點樣答啊？亞當就話啦：唔關我事，係夏娃係女人，所以女人跟住個頭啦，就望住。所以夏娃都話唔關我事，係條蛇。所以原來男人我哋帶頭，我哋如果卸膊嘅話，跟住我哋嘅都會卸膊。相反，如果你起嚟承擔嘅話，跟住我哋嘅都會承擔。所以唔係女人唔需要承擔，但係男人我哋要帶頭承擔。呢一個係我哋嘅角色。而如果我哋睇翻第5章前少少嘅經文，其實呢一個字喺呢一度同妻子去做對比咧，男人呢個字就解譯做丈夫。但係原來咧前嗰一段咧係講就係講小朋友同埋大人，男孩同男人嘅對比係同一個字嚟嘅。所以如果我哋要證明，我哋要點樣證明我哋係男人咧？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啦，係咪要除褲話俾人聽我係男人？唔係嘅，其實只要你承擔嘅話咧，你就能夠 show 到你係一個男人，並且你係一個成熟係個大人，唔再係小朋友。咁好啦，承擔係乜嘢意思？我哋呢度就會見到丈夫當愛妻子，如同愛自己嘅身體。下邊亦都話，然而男人要愛自己嘅妻子，如同愛自己一樣。其實承擔就係你愛佢如同自己一樣，或者你當佢係一體。所以我第二點我想講嘅就係如同一體係真承擔。你再睇到佢嘅問題，你唔係再事不關己，係覺得佢嘅問題係佢嘅問題，唔係，你睇佢嘅問題都係你自己嘅問題。你呢啲就係叫承擔。你當人哋嘅感覺都係你嘅感覺，呢啲就係承擔。你唔再係覺得呢啲嘢唔關我事，反而你話佢嘅事就係我嘅事。佢就好似我自己咁樣，呢一啲就係承擔，因為基督都係咁樣承擔教會。佢望住耶穌基督都係，佢係冇犯罪，但係佢見到人有罪，佢就當佢哋嘅罪為己任，佢就承擔為我哋釘死喺十字架嗰度，佢就為我哋處理我哋處理唔到嘅罪。而正因為咁，正因為基督咁樣愛教會，為教會捨己，正因為基督咁樣承擔我哋都可以起嚟去承擔。今日我哋再見到問題，我哋喺我哋嘅群體嗰度，我哋見到我哋身邊嘅人，我哋嘅屋企人，佢哋發生問題，或者佢哋有啲事，例如屋企有啲地方污糟咗，有啲垃圾喺度嘅時候，我哋仲會唔會？我哋可唔可以
起嚟承擔 ，be a man， 責無旁貸咁樣去處理咗佢咧。而當我哋起嚟承擔，你會發現之前嘅咒詛就要去改變，就要去 reverse， 關係就會變得好，問題能夠改變，我哋可以進入祝福，並且可以活得快樂輕省。嗱，雖然我哋睇嘅經文係講夫妻嘅關係，唔好就覺得哎呀咁呢啲講緊夫妻關係，我結婚我先至學 man 啦，我結婚我先至學承擔啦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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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雖然婚姻冇錯，夫妻二人係一體嘅，但係其實你諗下，一家人我哋都係一體嘅。一個小組，我哋都係一體嘅；教會都係基督嘅身體，我哋都係一體嘅。其實你無論你喺乜嘢嘅群體嘅當中，男仔如果我哋願意起嚟承擔，我哋願意承擔群體嘅問題，都是如同自己嘅問題一樣去處理嘅時候，你就 man 啦。所以其實你喺邊一個嘅環境當中，你可能喺你嘅校園，可能喺你嘅班房，可能喺你嘅屋企。只要你肯願意承擔，你能夠 man up， 責無旁貸，就好似基督承擔我哋都可以承擔人哋，我哋都可以成為真正嘅男人。你今日已經可以學習做一個真正嘅男人，甚至乎你今日都可以起嚟做一個真正嘅男人。而我都係咁樣去學習嘅。以前咧細細個，我10歲咧我就移民咗去澳洲。我同我妹，我哋一家，我媽佢哋，我哋移民咗去澳洲。澳洲嘅牛奶咧係非常之好飲，同埋非常之平嘅。嗰陣時咧，我哋就牛奶當水飲咁樣。但係咧牛奶其實好肥啊嘛，所以咧只係得一個嘅結果咧，就我妹妹咧慢慢就變得越嚟越肥啦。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同佢講，我就會笑佢啊！你睇下你咁肥，但係咧佢就會唔開心。屋企人亦都會講：哎呀，你唔好咁樣話你阿妹啦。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吓。我唔同佢講，佢照下鏡佢應該都睇到啦，唔關我事啦，我只係講出事實啫嘛，有咩問題啫？咁樣嘅時候，所以我就覺得唔關我事，呢個係佢嘅問題。反而我覺得咧，我咁樣去激勵佢啊，我要等佢知恥近乎勇咧，佢就會去處理呢樣嘢。咁但係當然結果發生咩事？就我哋嘅關係變得越嚟越差。其實喺嗰度，我同阿妹咧，我都好努力去照顧佢。作為阿哥咧，我都會例如話小息見到佢哋啊，咁我都會咧去俾啲零用錢佢哋啦。即係佢需要阿爸俾我，咁我都會分啲零用錢俾佢哋，等佢哋可以買零食啊。我都會好努力咁去照顧佢重嘢啊，我都會幫手拎啊咁樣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同我妹一直嘅關係咧都非常之差。我哋當中會有好多嘅爭競，佢會好努力咧喺唔同嘅事情上邊咧，佢要贏過我，甚至乎咧係佢見到我一啲做得唔好嘅地方，佢都會成日咁樣去挑剔我。事隔咗好多年，其實我身邊嘅家人都會見到咧，係我都已經好努力去照顧我妹妹，但係咧都硬係唔明，就係我同妹妹始終都有一種好有張力，好似我俾佢嘅愛佢接收唔到，我亦都感受唔到佢俾我嘅愛。呢個問題一直去到我係27歲、28歲嗰年，我翻到嚟香港嚟到611，喺呢位牧師嘅幫助底下，我先至見到出咗乜嘢嘅問題。原來咧，以前我同阿妹我咁樣溝通，我喺度笑佢肥，我以為我講緊嘅係事實，但係咧，我完全係冇理會到佢嘅感受。喺嗰次嘅交談嘅當中，我先至聽到，原來由細到大，佢成長，佢只係好想去被肯定，佢只係好想去被愛。但係我作為阿哥嘅，我以為我有照顧佢，但我卻冇保護到佢嘅感受。我一直喺度做嘅就係不停咁樣拆毀佢嘅自尊心，拆毀佢嘅形象，一直做到好多嘅嘢去傷害佢。我以為我已經有保護佢，但係我冇。其實我一直喺度狡辯，我一直喺度唔認呢個係我嘅問題，唔認呢個我嘅錯，係因為我只係想保護自己。我驚俾人話我做得錯，做得唔啱。而我嘅唔認錯，卻係不斷咁樣拒絕緊佢嘅感覺，令到佢咁多年嚟一直都喺呢一個嘅傷害、呢一個嘅苦痛嘅當中。直到嗰日，我終於能夠感受到佢所感受嘅痛。嗰日我先至明白，原來咁多年嚟我都冇做一個盡責嘅哥哥，我都冇承擔我妹妹嘅生命。去到嗰刻，我明白，我就覺得我唔可以唔改變，我一定要起嚟，我真係要認錯，因為我唔認錯，對佢咁多年嚟做咗積埋咗咁多嘅傷害，連到佢都覺得攰啦，佢都覺得我講咗咁多次，點解你都唔聽？嗰日我就終於決定，我要起嚟承擔，我要做一個男人，我要做翻我哥哥嘅位份，我同佢道歉，
為到咁多年嚟我對佢嘅傷害，我冇接佢嘅感受，我拒絕佢同我講嘅感覺，我向佢道歉。點知原來當我起嚟承擔嘅時候，事情我哋嘅關係都改變得好快啊！我哋終於能夠好似通翻啊個感覺，我能夠感受到佢嘅愛，佢亦都能夠感受到我嘅愛。我哋之後一齊會好多時一齊去食嘢啦，我哋相處係能夠好開心啦。以前覺得要好為咗責任去照顧佢，但係而家咧同佢一齊去相處去照顧佢，請佢食飯啊，我哋一齊去食好嘢啊，係變得好自然，係大家係非常之係開心，係好輕鬆。並且咧我知道佢我要入學房之前啊，因為我已經冇再去工作嘅時候，佢亦都知道我入到學房咧，我要做居留，需要一部電腦，佢仲送咗一部 laptop 俾我，係用到我用到而家噶啦。佢唔單止係仲亦成為我真係好大生命嘅祝福，佢成為好多事情嘅幫助我。記得以前咧，我對時裝咧好冇 sense 嘅，我唔知咩衫着起先至會靚啦，但係佢就會做我嘅時裝顧問啦。佢亦都係咧一直喺度教我學做一個好嘅男人，一個 man 嘅哥哥，教我點樣去接感覺，教識我點樣去照顧佢，點樣同佢去相處。佢成為我生命好大嘅祝福，亦都讓到我後來我要去認識，我去追我嘅女朋友嘅時候，係能夠係輕省快樂，因為已經同妹妹嘅相處，我已經學習咗好多年去點樣去溝通同埋點樣去照顧人。所以年青人，其實你喺家中，你都係一個男人，你可能係兒子，你可能係細佬，你可能係哥哥，但係你都可以起嚟 man up。當我哋願意承擔嘅時候，我哋能夠成為周邊嘅人嘅祝福，並且你都會得着身邊嘅人嘅祝福。